你今日就嚟到 FF3 嘅第幾集呢？62啊，如果冇記錯應該係62集咧。咁啊介紹呢個上環站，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佢呢個新版呢，嗰啲掣細好多，細咗冇咁方便。下一站上環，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上環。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歪咗。好啦，咁我哋就嚟到呢個上環站啦。咁上環呢，就係呢隻啡啡地又米米地嘢食啦。咁咧上環呢個1號月台往柴灣啦。咁你可以見到呢，就呢個位係木做啦。咁跟住呢，呢啲其實係用蘑菇去搭建出嚟嘅。係啦。呢邊1號月台就係往柴灣。我哋睇下對面月台先。咁2號月台就係往堅尼地城啦。咁啊喺2014年12月28號之前呢，就係以上環為尾站嘅，就係架列車嚟到上環就清客，跟住呢入去掉頭。咁啊以前係交叉路軌，跟住呢西港島線通車就拆走咗其中一邊啦。咁啊呢度過返嚟就係入返去1號月台再下啦。咁睇咗嗰邊先。咁呢上環呢，就呢度就係乜都冇嘅，跟住就上到嚟呢，就係呢個大堂啦。咁啊呢個 A 出口 A1 A2啊，哇迷宮咁咩？boy 出口，跟住 C 出口，兜到暈 D 出口。咁啊呢邊呢，就單調啲，咁啊我哋過去嗰邊先。咁啊嗰邊呢，眼嚟嘅觀眾應該就立到啦。係啦，就係臨時站嚟嘅。咁呢個就係臨時站啦。咁啊呢個就係東九龍線往鑽石山啦。咁呢個就係好似係60、70年代嗰啲路線規劃，跟住就擱置咗啦。同埋呢，上環站開始港島線嘅地板係呢款嚟嘅。咁啊呢邊3號月台往鑽石山，呢邊4號月台都係往鑽石山啦。咁以前呢，東九龍線呢就係等於呢一段未起嘅路段，跟住呢就西鐵線紅磡至尖東同埋屯馬線嘅應該係屯馬線嘅鑽石山去到尖東啦。
咁以前東九龍線呢，車站順序呢就係由林士站出發，跟住呢就係馬連拿，就即係呢現實嘅尖東站，即係而家嘅尖東站啦。馬連拿就係尖東，跟住就係紅磡、何文田、土瓜灣，跟住就係馬頭圍站。馬頭圍站就即係依家嘅宋皇臺站啦。跟住就啟德，最後就鑽石山啦。係啦。呢個就係林士站啦，英文就係 Rumsey 定 Ramsey， 我唔記得咗，好似係 Rumsey。喺現實世界呢，港鐵已經封咗呢度㗎啦，就即係呢變成呢隻顏色嘅牆啦。我哋 FFV 呢就保留咗個特色啦，不過呢就有個圍欄去圍住佢，同埋你可以見到係冇幕門嘅。因為呢，其實呢，喺地鐵呢一開始通車嘅時候都係冇幕門嘅。林士站咪俾人講嗰啲都市傳說啦，係啊，都幾恐怖。好啦，咁我哋上到嚟呢度啦。呢個就係洗手間啦，都係呢近年先新增嘅。邊個冇閂門？係啊，咁我哋睇下啲商店先嚇。呢間就係奇華餅家，就係餅乾5蚊。哇！隔離呢間就犀利啦，就係花少庵啦。跟住呢，就睇下個菜單先。哇！咁細嘅，更新咗細咗好多。呢度有50種日本食物，分類好，可以參考下啦。首先壽司同刺身就係握壽司10蚊，軍艦壽司15蚊。唉，我費事讀啊，你自己睇下。睇唔切就 pause 啦。跟住拉麵啦，當飯啦，炸物啦。喂，佢呢又話50款呢，都要得35款咋喎。跟住呢，甜品呢就係抹茶紅豆麻薯雪糕，聽落都幾吸引。15蚊啦。跟住情人節特別餐啊，直至到3月啦，就係朱古力醬大阪燒50蚊，係啦。跟住呢度就係客務中心啦。同埋呢，你哋睇呢條片嘅時候呢，就已經係年初4啦。祝大家新年快樂啦！好啦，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我哋做咗 E-Chow，唔記得咗講添。我做 E3 E。係啦，我哋呢個上環站嘅介紹都到呢度啦。我哋聽晚中環站再見，拜拜，see you later，sayonara，再見。